點影啊？好撚難影喎！屌你，我要踎啊！喂，諗下平時你望住啲人點踢？好點？沉太多啦，沉太多啊！上翻啲啊！你仲又屌你5個中堅人撲街！哇！喂，屌唔記得咗。唔該我係負責錄影啊！唔係啊，你太撚好波！哇，射咗佢隔離喎！哇，靚住撚到！有冇人落？屌你啊！入到屌撚咗啦！嗰位出嚟。咩啊？我？屌你咩？上次你踢嗰場已經係呢隊啦。哇靚啊套！你有踢到呢隊咩？咩啊？鞋啊！一對波鞋，唔係一隊球隊。葉振圖。阿圖啊！中場。1號加阿聲。我真係笑撚晒。哇！繼續！好似我哋嘅喎。喂，祖師爺幫手執嚟。佢哋有人執哦。哦係喎，真喎。唔係咁，如果我係踢走，你幫我哋執得唔得？屌你老母！你真係狗嚟嘅真係。學校點幫你執啊？咁如果唔係學校啊嘛，咁即係執到嘅地方啦！屌你個老母！咁就唔執咯。玩撚嘢啊！講廢話啊！好辛苦喎，唔想錄喎，屌！如果唔喺度啦，不如唔錄。咁係咪可以跑多啲啊？真係。寶寶，阿木左閘，唔係阿木就冇所謂啦，佢真係咩位都踢得嘅。龍門，你咯第一就係龍門，睇情況。咪隨喂屌隨機埋龍門好煩，可能唔隨機啊。有啲陳思哲嚟到之後，我冇份玩，我屌臭佢，遲到啊嘛陳頭。係咯，佢而家唔出聲㗎咯喎。好波，喂對埋。喂，成日影唔到嘅 ，sorry。過到啊！係人同波同時喎。你係同事咯，攞唔到啫嘛，黐線啊！呢個都係同事啊。你錄嗰度嘅情況下。係呢個場高級啦，連個鐘都冇過嘅。好熱啊！可唔可以叫翻禿哥過嚟錄片啊？有咩重慶啊？做撚樣？未冇完未啊？好問點換人先？老母！咦？如果坐低咁咪舒服啲嘅，但係喺企度好撚辛苦。
喂，第一點啊！哦，到冇。你冇理啊！你撚得你撚得球證吹咩啊？關撚事啊！你坐過嚟做咩？唔識你啊！我一直單純屌鳩你咯。打住！翻位。大住先，大住先。試下，你見到啊？係。哇！有乜鳩啊？我以為發緊好喎。肥撚到。卡斯米咯。冇問。喂，頂啊！屌你！攻踢發長鳩6分鐘㗎。現代的足球。OK 㗎，喂入，哎呀，好撚！去啦，輝仔！喂，輝哥！輝哥，你打前鋒㗎喎！有乜春啊？好辛苦啊！佢錄撚住咧，又睇撚住咧，好撚唔聚手。喂，唔好翻咁深啊，輝！張少輝，張少輝，上前，唉，屌你老味！聾撚咗啊！呢條撚樣，如果你翻咁深對面，咪可以壓深啲咯。屌你！喂！唔撚係啊！唉，屌你個老母！講嘅都唔撚明，仆街！唉，你自己中意啊！我10分鐘準時。玩傳銷嘅點都係想睇到呢啲嘢啫嘛，其實。係咯，即係唔係你識個聲啊？嚇冇啊，冇識聲啊，仲未聽翻咯。做咩啫？我有講錯咩？我諗住講嘢，但算啦你。如果你覺得係會改錯講得衰，你咪唔好講咯。我覺得自己冇講錯啊。你冇講錯。係啊，我覺得自己冇講錯，咁我唔需要驚啦。好啊，南邊。深啲，深啲，再深啲。再深啲啊，輝！哇，太撚快！喂，有得 M 喎呢啲，我輝哥咧，而家其實係後面呃佢嘅小前鋒，你等陣落去啦，再深啲嘅，佢對面就適應唔到，原來戰術嚟啊！乜難啊？你摸完屎啦咩？哎呀，哇靚撚到啊！射得快，射唔得咁波。你想睇場先？有3個揀，慢慢揀。
喂，10分鐘咯喎。球證冇埋咯。威龍就可以咯。出嚟打頭啊！換緊人，換緊人。可以出嚟打。企深啲嘛？屌，唔係啊！咩嘢啲嘛？咩嘢啊？你唔使你手波係企前波，就你企深啲，你拉咗一個啊嘛。你唔使識嘅，你向前行。有冇水？等人哋。有冇水？有冇水？有冇水？唔係話再深啲，你半場過都得。你人哋點都要揾一個人翻嚟 mark 你嘅，拉咗一個。我幫阿 Sam。啊？唔係啊，冇得傳啊，真係冇得傳。守住嘅原因係因為人哋冇一腳係有威脅啫。係啊，所以咪守一條。有機會但冇威脅。守，所以咪守一條。窩筒。喺邊海啊？喺邊海啊？有冇斬啊？搞撚掂。阿頭好撚誇喎。阿圖。好波阿圖。好波啊！我等10分。我阿圖變咗110。13、14分鐘。屌你俾阿圖睇翻前一屆已經點解入去？我就啱都做冇做嘅嘢咯，係咪屌你老母阻下啲人？喂，突然喐啊！我啱停波嘅，我觀眾容易喎，熱身。我等下啦，陣間手多啊嘛。繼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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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繼續。哇！三波啊！三波啊！好波！
好一條。好，子生啊，子生波。波車。開頭唔夠玩喎。先至咯。喺算啦，同射啦，屌！唔係冇。喺呢度講下。keep 埋喂！哇！頭先慢啦！哇！阿木有啊！